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di 周圍遊。今次帶大家去近近地羅湖口岸啊，嗰度新開咗呢一個美食廣場叫粵港新天地，睇有啲咩嘢食。之後再去咗國貿呢，食一間新嘅餐廳啊。我而家喺羅湖口岸啊，啱啱出咗嚟。呢度呢係羅湖商業城，佢下邊嗰層呢裝修完啦。咁而家嗰度叫做粵港新天地啊，嗰度呢好大個字寫住，入去睇下有咩食先。佢裝修完，我都未嚟過，一出到嚟已經見到呢個牌㗎啦。呢度粵港新天地，好大個牌啊！粵港新天地美食廣場，入邊聽過好多茶飲店。入到去呢，就見到呢一間叫東方麥蘭，應該係飲嘢嘅茶飲店。隔離呢，黑明冰室，睇下咩食先。哇！真係個美食廣場咁喎，好新啊，好光猛。呢間呢係食糖水嘅，糖聚手作糖水鋪。哇！全部都係嘢食。嗰邊賣糕點，呢度餃子、日本麵，呢啲呢？哦，飯團啊，食飯團，睇下食乜嘢先。得一個位食唔到咁多嘢。貓屎咖啡、潮汕牛肉、果條，呢個呢，蟹花龍，食蟹嘅，好多大閘蟹喎。呢一間呢，飯前少得食日本飯。前面呢一間食香酥鴨，嗰度有順德雙皮奶。呢一間係叫做茶大爺飲椰汁嘅。呢邊食牛排。呢間呢食湖南嘢嘅，有飯菜，賣陳醋嘅，有得試飲添。仲有呢啲芝麻糖啊，賣肉丸啊，豬腳薑，仲有得試食牛丸啊，羊腩煲、臘腸，哇！全部有得試食喎。呢一間呢食雞嘅，有好多魚蛋嗰啲賣，100蚊3隻乳鴿、鵝翼、雞，好似好抵喎呢度。呢一間呢食越南粉嘅，隔離呢一間呢食香酥鴨，呢一間呢食地道北京菜，有得食片皮鴨喎，好似坐得幾舒服。我諗住食呢一間。呢個佢個餐牌，睇下有咩食先。大家可以睇下佢個餐牌。我嗰日去到呢係8點45分，有部分嘅嘢呢已經賣晒啦。Open Kitchen， 睇住啲師傅喺度整嘢。見到電視機呢，陸浩明之前介紹過呢度啊 ，TVB 介紹嘅。呢一個呢就係嗰個泡炒黃瓜仔啦，好似辣嘅喎。呢兩個係豬肉包，咁鬼大個，係話係人氣必點喎，真係好大個包喎。相對嚟講，嗰個麵呢，炸醬麵就唔係好多喎個份量。試下呢個黃瓜，呢啲係黃瓜仔嚟㗎，一條條好得意嘅。我以為係一片片嗰啲黃瓜添。都幾脆，幾好味，但係又唔係好辣，有啲辣椒香。呢個麵應該撈勻先食㗎，呢個麵。試少少先。啱食咗呢個麵條都幾好食。佢個炸醬麵好多醬咯，啲肉呢係好少嘅肉粒嚟嘅，不過啲麵條呢係幾好食。呢個呢豬肉鹹鹹地咁，個包皮都幾好食。普普通通啦，又唔係特別好驚喜，反而我覺得呢個黃瓜仔幾好食。呢隻呢就係半隻嘅鴨，好似都切得幾靚，啲皮都幾薄，幾隻唔同嘅醬。呢個好得意，呢個係
熱情果嚟嘅，呢度興住啲皮啦，隔離有個骨喺度。佢隻鴨嘅擺款都幾靚，試下啲烤鴨先。隻鴨咧好香啊，好好食。呢啲皮咧仲要好薄同埋好軟熟啊，合格啊，呢個 OK 嘅。佢啲鴨肉咧真係好嫩啊，同埋呢啲 BB 黃瓜仔好好食，我真係第一次食啊！呢啲咁細條嘅青瓜 BB 咧，我冇見過咯，喺香港都冇食過。我哋咧就叫咗咁多嘢食嘅，咁就234個6。美團本來有得買券嘅，但係佢話星期六就唔用得咯。而家咧我喺國貿啊，呢度開咗一間咧叫做龍總督嘅新月排檔，24小時。佢個位置咧正就係喺呢度國貿站。呢個應該係 B 出口啦，一行出嚟咧就見到呢度啦。咁佢隔離咧就係新發茶餐廳，我諗大家都知邊個位置啦。對面咧就係金光環，好大嘅呢間餐廳。佢有上面嗰層嘅，上面嗰層仲可以坐戶外嘅。佢而家新開張咧，仲有88折優惠，有新嘢我又試下啦。門口介紹咗佢啲特別要點嘅招牌菜咯。呢度係餐廳入邊嘅環境，呢度有個3晚海鮮嘅位置，可以揀海鮮。我哋叫咗咁多嘢食嘅，咁我話唔食魚肉咧，豉油皇炒麵，咁佢幫我轉咗做牛肉咯。呢度招呼都唔錯㗎，佢啲碗碟咧係好似消毒咗，揾啲嘢包住晒。呢個咧係雪梨燉豬展湯啊，佢個燉湯幾好飲，啱啱試咗咧，好甜啊，煲得幾好，唔係好鹹嘅，冇乜味精啊，飲得出。呢一個咧係泰式炭燒豬頸肉，都幾多喎，佢有2片咁樣喎，試下先，點翻呢個酸酸辣辣嘅汁。好食喎，幾爽喎啲味，啲豬肉幾爽啊，豬頸肉真係，同埋好有豬肉味，幾好食。呢個咧係脆腸煲啊，入邊呢啲咧就係生腸嚟嘅，試下先，好熱啊，出嚟咧係熱辣辣嘅，啲味道整得幾好喎，唔係太鹹，我驚佢好鹹添，好爽喎啲腸，好好食啊！呢碟係個牛肉豉油皇炒麵，好大碟啊！我真係覺得呢個好好食啊，真心好食我覺得。唔係好鹹啊，但係都夠野味啦，同埋啲蒜子好香。呢個豬頸肉都係好爽啊，好好味。呢個睇落去炒得唔錯啊，都好大碟。試下佢先，即刻試一啖。都幾好味喎，食多啲蠔油味，同埋啲炒麵咧都好得意啊！啲炒麵好幼啊，幾好食啊！呢度啲嘢食暫時到而家都係 OK 嘅，呢幾樣嘢，我覺得幾好嘅。呢個咧係豬油渣炒菜心，本來我係想叫芥蘭，不過芥蘭賣晒咯，都幾嫩，睇落去28蚊碟啫喎，啲菜心都幾嫩，同埋好香豬油渣味。呢一個炒麵咧，我覺得佢係有少少似公仔麵嗰啲麵咯，不過係幾好食嘅。呢碟菜心咧28蚊，呢排新開張，依家仲有88折啊！喺隔離咧新 X 茶餐廳啦，一碟都30幾蚊啊！炒菜心，不過呢度啲菜係靚嘅，食得出嘅。我覺得啲菜就嫩過新 X 茶餐廳咯，同埋咧，我覺得呢度咧鑊氣好啲啊！88折咗之後咧，食咗177蚊嘅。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先，睇完呢記得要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我頻道，咁先收到吃喝玩樂嘅資訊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